頭先講咩先？嗱，佢嗌完，佢可以餓咩咁樣？我唔係啊，我牙。咁你跟埋一樣啦，佢都嗌先。啊！可以餓牙啦咩？單字佢也到馬的。佢可以佢都幫魚子筆啊！你今日歧視同下先。仲要拉埋，仲要拉埋，好點解多啊？好多。點解啊？你問裁判啦。算啦算啦，不如包剪揼你再嚟講。頭先講咩先？嗱，佢嗌完，佢可以餓咩咁樣？我唔係啊，我牙。咁你跟埋一樣啦，佢都嗌先。啊！可以餓牙啦咩？單字佢也到馬的。佢都幫魚子筆啊！你今日歧視同下先。仲要拉埋，仲要拉埋，好多點解啊？好多。點解啊？你問裁判啦。算啦算啦，不如包剪揼你再嚟講。頭先講咩先？嗱，佢嗌完，佢可以餓咩咁樣？我唔係啊，我牙。咁你跟埋一樣啦，佢都嗌先。啊！可以餓牙啦咩？單字佢也到馬的。佢都幫魚子筆啊！你今日歧視同下先。仲要拉埋，仲要拉埋，好多點解啊？好多。點解啊？你問裁判啦。算啦算啦，不如包剪揼你再嚟講。